咁我哋嚟緊2026年1月有一隻咧就係環遊世界之旅，61日可以玩到6個州，極盡奢華。我哋唔同國家、唔同城市之間咧，好多都係坐飛機嘅，全程商務座位嘅，保證大家係啦喺61日入面玩得舒舒服服啊！我哋嘅金鑽貴賓室隆重開幕啦，坐落喺旺角嘅朗豪坊39樓嗰度，面積咧有超過4000尺嘅。Hello， 咁多位，歡迎又嚟到我哋開箱旅行團。大家好，我係你哋嘅領隊 Mayling。Hello， 我係你嘅領隊阿邦。阿邦啊，我哋第一次合作喎。係啦，我知你咧喺永安咧做咗好多年，去過好多地方噶咯喎。其實算唔算係已經環遊咗呢個世界呢？咁我又唔敢講。咁但係我知道咧，麥哲倫當年咧喺16世紀，佢用咗3年時間環繞地球一周。係。2025年12月，你可以用107日就可以環繞全世界。係咪講緊我哋呢個和平船呢？冇錯，乜嘢係和平船？咁其實日本啊有一班大學生呢，咁佢就自發性搞咗個和平為口號，就宣揚世界和平。佢哋用呢一隻船呢，就環繞咗日本好多一啲嘅戰後遺跡。咁跟住慢慢呢，就去到亞洲睇戰後遺跡。咁時至今日呢，去到122回環遊世界，每一年呢都有幾次嘅。咁今次我哋介紹呢隻呢，就環繞南半球嘅，咁咧佢由日本上岸啦，即係開船啦，跟住咧就會向住呢個太平洋出發，咁咪會先去到夏威夷。咁一諗起夏威夷，我就諗起第2次世界大戰嘅時候，日本偷襲珍珠港。咁原來咧船上面 excursion 咧可以俾你參觀去一個珍珠港嘅一個博物館咁嘅形式，跟住會經過大溪地，然之後會去到南美洲。南美一定係巴西啦，巴西嘉年華最出名啦。啱呢一隻船咧，因為佢12月出發，啱去到南美洲就食正巴西嘉年華嘅時節喎，1年1度全世界最大嘅一個 party 喎。嗱咁咧，其實我哋去到南美咧玩4個國家嘅，巴西、秘魯、智利、阿根廷，咁仲會去埋呢個復活節島添。咁我哋玩完南美之後，會去邊度咧？去毛里求斯，橫跨大西洋，去到非洲嘅南部啊，進入呢個好望角。仲有一個地方。馬達加斯加有冇聽過？呢個 trip 咧環繞世界咧，除咗有意義之外咧，好多嘅地方真係一啲旅行團啊，普通旅行團係好難去得到嘅。原來呢個和平號咧，佢唔係一個旅遊形式咁簡單，佢係希望我哋嘅船員多啲同當地人有啲咁文化交流。咁所以佢嘅行程係有別於我哋平時玩嘅行程嘅喎。嗱呢隻船有幾大咧？唔係話好大10幾萬噸，佢係77000幾噸嘅啫。坐幾多人啊？2400幾人，但係佢玩嘅嘢就好豐富啦。佢就諗到一個好得意嘅叫做自定計劃。咩叫自定計劃呢？即係話原來上船嘅所有人呢都可以自己開一個班。如果你係識得畫畫，哇呢幅畫咁靚，你畫出嚟嘅喎，Mayling係咪？你可以上船就教佢哋，喂畫畫係點樣一回事呢？所以原來呢一個係一個好互動啦。去到當地亦都有好多嘅唔同嘅文化交流。107日係包食。早午晚3餐包咗，好多唔同嘅 facility 俾我哋用。咁而佢希望打正和平船隊嗰個口號，一路去到做公益，去到去活動去玩。所以佢嘅行程可能有啲係探訪當地嘅居民，又或者去到某啲嘅地方，可能做一啲嘅善事都唔定。咁其實呢隻船係非常之有意義。船上面咧其實都有啲語言嘅教學俾大家，係啦，你可以喺度同其他唔同國家嘅朋友啦、嘅老師啦，去學習唔同嘅語言嘅。譬如船上面有啲講座啦，你有時可能都會驚，咦其他語言唔係咁好，會唔會聽唔明呢？但係佢又好貼心㗎，因為佢有個手機 app 俾大家，大家用佢個手機 app 喺船上面呢，有個即時翻譯嘅，咁就唔驚大家可能溝通上面啊、言語上面有啲咩誤會啊或者唔明白嘅產生。有樣優點係咩呢？Mayling，你中唔中意食日本嘢㗎？中意啊，好中意啊！真係好中意食日本嘢嗬！隻船107日，早午晚3餐。都係食日本嘢，都有日本嘢食。咁除咗日本嘢，都有其他嘢食嘅。咁原來呢隻船呢，就同以別其他嘅團唔同，就係佢可以夾房，即係話你一個人都可以參加嘅。船公司安排一個同你差唔多年紀、同性別嘅同你一齊住。呢隻船呢，其實都係主要嘅市場係亞洲嘅，台灣啦、香港啦，或者係日本、韓國等地。咁所以呢隻船無論喺食嘅方面啦、文化上面咧，都比以往我哋可能去到西方世界嘅郵輪咧，可能更加貼合。大家如果都對呢個107日和平船嘅行程有興趣嘅話咧，就記住 scan 呢個 QR code 了解多啲啦。
咁我哋嚟緊2026年1月有一隻咧就係環遊世界之旅，61日可以玩到6個州，係極盡奢華。我哋唔同國家、唔同城市之間咧，好多都係坐飛機嘅，但係飛機唔係普通嘅飛機，我哋係坐咩座位呢？我哋坐全程商務座位嘅，保證大家係啦喺61日入面玩得舒舒服服啊！我相信市面上冇一間旅行社做得到。咁二嚟就係我哋真係做到好多資料搜集，好多嘅用我哋嘅永安旅遊個名個信譽啦，去到攞咗好多特色嘅酒店。嗱，咁點樣玩咧？咁開始咯噃。咁我哋當然啦，我哋玩行程方面先去歐洲先嘅。由於嗰段時間係屬於冬天，我哋公司有心啦，就揀個北歐之旅。點解冬天去睇北歐咧？因為要去睇極光。冇錯，極光去邊度睇好咧？去羅凡尼米。羅凡尼米，北歐芬蘭嘅羅凡尼米嗰度進入北極圈，北緯66度33分12秒。我哋呢個團咧有一個好特別嘅安排，係啦，就係我哋會坐呢個雪地電單車去睇追光嘅。你有冇坐雪地電單車？我都未坐過。未坐過。係啊。有機會咯喎。咁我哋會着晒成套衫，保暖衣啦、防戒啦、戴頭盔，會坐雪上電單車，經過湖面，再去到森林。我哋有2次追光之旅嘅，但係我唔去追光，咁我返酒店，咁我點搞啊？返酒店我咪冇機會睇到咯。咁又唔會喎，因為我哋咧個酒店都好特別嘅喎，係啦，我哋住咩酒店咧？我哋會住啲玻璃屋嘅酒店，係等你喺房間入面咧都可以一望上去個天空就可以見到啦。係，咁而呢一間咧係一間森林裏邊，嗰個地方叫薩利色爾卡，正係北極圈裏邊有一個叫極光帶嘅地方，係最常出現極光嘅地方嚟嘅喎。咁喺森林裏邊冇光害啦，零零舍舍你瞓覺嗰張牀用咗個玻璃球，好似太空館咁樣笠住張床，喺嗰度咁樣觀賞極光，係好有唔同嘅感覺。淨係想像都已經覺得好夢幻啊！多謝你讚我喎，即係你讚我形容得好好係咪？係啊，我未講完啦，呢間嘢仲有私人獨立洗手間啦，有獨立嘅沖涼室啦，仲有呢一個嘅 sauna room 嘅喎，仲有廚房。其實除咗呢個玻璃屋之外，仲有一間酒店都好特色，而其他行程係未住過嘅。你知唔知咩酒店？我知啊，我知嗰間酒店咧，嗱都係玻璃酒店啦，但係佢出面咧係全部都係鏡面嘅玻璃嚟嘅，即係喺出面嘅話其實係睇唔到喺房入面噶嘛。啱，冇錯嗱。咁呢間咧就叫做隱形森林酒店。咁點樣隱形法咧？就頭先你講得好好啊！呢間房呢間 villa 嚟㗎嚇，成間4方8面個頂都係鏡嚟嘅，佢唔似玻璃咁簡單，係鏡嚟嘅。即係話你當你喺外邊望入去嘅時候咧，由於佢喺森林裏邊啊嘛，鏡嘅反應你就好似見唔到間屋咁樣啦。咁但係當然啦，我哋人類梗係識睇到啦，動物就唔識啦。你又置身於喺呢個森林裏邊隱形咗咁樣喎，啲動物喺側邊出嚟啊，狐狸啦，或者可能有啲馴鹿啊、麋鹿等等，呢一個亦都係好特別嘅體驗。去完極光，我哋要落海，北歐咁凍，點樣落海？坐破冰船咯。冇錯啊，咁啊裏邊啲冰層好厚嘅，我哋真係要用嗰隻破冰船去破冰，仲包埋個午餐喺上面食嘅，咁亦都係一個好出名嘅行程。好啦，我哋玩完北歐。我哋要飛翻落嚟，即係你知啦，我哋北歐都10日嘅有，因為你個60日，每個州玩6個州啊嘛，每個州停10日，好足夠啦。咁我哋用飛機代步，玩完北歐，跟住我哋會飛翻落嚟倫敦先。我哋倫敦咧翻嚟大城市先啦，補給品啊，即係飲食。我哋去唐人街飲下茶啦，其他嘅倫敦嘅行程啊，最出名巨石陣啦。冇錯，巨石陣，你又講得啱喎，呢個團真係去巨石陣嘅喎。巨石陣咧，譬如話係。太空佢哋叫佢外太空啊，係咪外星人做出嚟嘅嘢？咁點解賴咗落外星人度咧？係因為我哋去到今時今日嘅科技都唔知點解佢咁樣做出嚟。That's why 點解會咁㗎？咁解釋唔到啊！外星人做㗎啦，外星人咁我哋只係可以咁樣解決。咁究竟係點嘅咧？咁到時有機會咧，真係要去睇睇呢個地方。跟住我哋會去一個地方叫做羅馬浴場。正如我所講，我中意歷史。羅馬帝國嘅歷史好出名，羅馬去到邊度咧都會有浴場，羅馬人好中意沖涼嘅喎。呢個浴場咧講緊公元4世紀嘅啦嚇，以歷史嚟計係非常之長遠啦。個價值仍然好高，因為保留得係好好喎。全世界羅馬浴場保留得最好，仍然仲有水有泉眼出現嘅，就係
即係我哋呢個行程會去嘅巴斯浴場咯。咁啊，仲有個 London Eye， 大家睇下啦。London Eye 咧都好特色嘅喎。轉個圈45分鐘，我哋每人包杯香檳俾你喎，奢華啊嘛，係咪？咁好啦，咁我哋玩完倫敦之後會飛去邊度啊？玩完倫敦，我哋就會飛過去非洲啦。非洲我哋去到東非肯尼亞嗰度。冇錯，咁東非肯尼亞有咩睇？梗係睇動物啦，去到東非係咪睇呢啲動物大遷徙？其實動物大遷徙講得啱嘅。今次我哋特登安排呢個時間去到嗰度咧，亦都係當地嘅旱季。咁所以咧，好多時啲動物都會經過我哋嗰 part 兜圈，所以我哋成日會睇到嗰啲唔同嘅動物。尤其是我哋奢華之旅啊嘛，我好重要講呢句，重要事項講3次噶嘛。好啦，呢間酒店有咩咁特別咧？喺肯尼亞住邊啲酒店咧？我知道我哋嗰間酒店咧係可以入面有個鹽漬湖嘅，咁個鹽漬湖嘅話咧就會變相咧吸引到好多嘅野生動物咧，佢哋會過嚟舔嗰啲鹽巴，跟住變相咧就喺房入面或者喺酒店入面咧，其實都會見到好多唔同嘅野生動物咧，都會走過嚟你身邊附近咁樣嘅喎。冇錯，你講得好啱，鹽巴動物都知道自己需要鹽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我哋呢間酒店咧，唔係我哋起啦，當然啦，呢間酒店係特登起喺呢一班動物嘅棲息地，咁係咪即係住山窿啊？咁樣唔係，意思即係話我哋身處於動物界嘅市中心，當地嘅原住民啦，佢會帶領我哋咧去揾動物、追蹤動物啊，憑住啲腳印啊、糞便等等，用一種 safari 嘅方式啊，同你平時喺動物園睇到嘅就真係好唔同嘅。咁啊有日間啦，有夜間啦，因為動物好多時夜間出沒㗎嘛。咁所以咧，今次呢個肯尼亞東非之旅亦都係一個好選擇。非洲玩完咧，我哋要飛去邊度好咧？我哋就飛落去南美洲啦。南美洲，我哋仲會去埋復活節島嘅。咁復活節島有乜嘢咁特別咧？其實我真係好想話俾咁多位 fans 聽，真係值得去，因為呢個地方被譽為全世界最孤獨嘅島。點樣孤獨法？點樣孤獨咧？你平時喺屋企孤唔孤獨咧？一個人放假嘅時候，一個人孤獨啦，唔孤獨啦，係咪？身邊有人啊。係啊。個概念就係等於香港人個個都飛日本啦。我哋由香港飛去九州嘅福岡，大概有2100公里。咁以香港為到做中心，畫一個圈，喺呢個圈裏邊，除咗我自己之外，乜嘢都冇。哇！真係好孤獨。好孤獨。但係呢一個孤島上面出現咗好多古文明，例如嗰個摩崖石，同埋呢個島都好多秘密嘅喎。例如係呢個島，所有嘅人類突然間係銷聲匿跡。即係話佢絕咗種。咁當然啦，除咗我講嘅歷史之外咧，呢個島係好悠閒、好 chill 嘅。我哋住嗰啲 resort 嘅，咁四面環海啦，可以去游水啦，嚇咁太平洋嘅小島啦。咁有當地嘅導遊帶我哋去睇下當地嘅舞蹈啦。咁呢一個咧係好特色。我哋喺島上面住2晚，跟住就會飛翻嚟智利㗎啦。係啦。咁南美洲其實呢個團咧都係因為我哋係冬天啦，南半球就夏天啦，咁所以都係食正1月份、2月份咧，亦都係巴西嘉年華。咁我哋有一個好出名嘅伊瓜蘇瀑布，有冇聽過？有啊。伊瓜蘇瀑布，咁呢間酒店有咩咁奢華先？嗱，我知道啦。因為呢間酒店咧，其實就喺呢個伊瓜蘇瀑布嗰個園區入面，係啊，咁所以變相都係啦。我哋咧喺酒店入面，其實已經可以望到個瀑布，再加上因為我哋住喺個園區入面啦，所以我哋可以一早喺未有人去到嘅時候，就已經可以入去個瀑布嗰度參觀啦。先睹為快。冇錯。咁同埋呢個咧，伊瓜蘇瀑布堪稱全世界最大啦。咁我哋公司亦都係用咗3種交通工具。海陸空。冇錯，海陸空。咁空係坐咩先？空一定係坐直升機啦。冇錯，直升機，仲要下邊過去近距離接觸噶嘛。咁近距離接觸就要坐快艇。咁我哋快艇係點樣？係會衝落個瀑布裏邊嘅喎。哇！好好玩。我哋亦都包咗小火車，再轉吉普車。再可以步行近呢一個嘅伊瓜蘇瀑布，咁我哋咧就會係去到魔鬼咽喉啦。咁我哋成日講魔鬼咽喉係咩意思咧？原來坊間好多嘅行家都唔會去呢個地方，因為伊瓜蘇瀑布好大，而最大、最宏偉、最壯觀嘅交叉，嘣嘣嘣嘣嗰一 part 就叫做係魔鬼咽喉。咁你聽到個名都知勁啦。咁我哋好啦，咁參觀完之後，咁其實喺藝術方面都有舞蹈嘅喎。你知唔知道巴西出名咩舞蹈咧？巴西。草蜢咪有首歌嘅。
一起森巴舞。哇！有啲料到喎森巴舞啦嚇，森巴舞又出名啦。咁阿根廷又出名 Tango，咁我哋亦都包咗啲 show 嘅表演啦。Tango 嘅表演就食嗰啲嘅牛扒啦。咁當然其實我講過呢一個團咧，主要係以奢華嚟到命名嘅。咁所以無論喺酒店同食宿方面咧，我擔保你真係出邊市面上揾唔到。例如有啲咩咧？米芝蓮餐廳，米芝蓮餐廳唔止一間。仲要唔止係1星喎。冇錯，我哋有1星嘅餐廳咧，都已經有2間啦，仲要有2星嘅餐廳，係啦，跟住同埋我哋個團咧，除咗呢度之外啦，譬如喺其他嘅地方，亦都會安排一啲全球50大嘅餐廳，係啦，咁所以真係極盡奢華享受。冇錯，咁好啦，我哋玩完南美洲啦、巴西啦，咁巴西我哋住嘅酒店都好緊要喎，因為你知啦，巴西最出名，你成日睇個角度就係，哇架飛機飛過嗰個耶穌山，再見到個沙灘，我哋間酒店今次就坐落呢個沙灘度。我哋南美洲去到啦，咁唔爭在都有個南嘅，係咩洲呢？就係南極洲啦。冇錯，因為好接近嘅其實嚇，南極洲咁即係話我哋要坐船㗎咯噃。咁奮進號咧，我哋坐9晚嘅時間啦，喺夜晚係啦，咁就沿路咧，我哋每一日就會再上岸去南極洲嗰度探險嘅。冇錯，呢一個南極洲之旅其實我覺得可以要講一講嘅，好矜貴。因為原來進入南極洲嘅船隊唔係隻船都得㗎，可唔可以我同你揸隻船咁行入去咧？原來唔得㗎，要攞 license，每一年批嘅 license 出嚟咧又唔多喎，咁所以我哋難得今次攞到呢隻船翻嚟啊，我哋可以咧就差唔多船嗰個服務係1對1咁樣嚇，極盡豪華，亦都包咗無限免費 WiFi。亦都會有登陸艇喎，因為唔係隻船都可以有登陸艇俾你登陸嘅。咁我哋去登陸艇啦，咁可以睇到唔同嘅動物啦，包括有企鵝啊，或者海象、海豹等等啦。我哋玩完南極洲，跟住再喺南極洲翻嚟去南美洲，南美洲就要飛去咩洲？飛到去澳洲啦！澳洲大洋洲，佢呢個地方係橫跨邊度咧？橫跨呢一個嘅日差子夜線。咁今次我哋去到澳洲就拉斯尾站咯喎。咁喺澳洲有咩好介紹？我哋永安旅遊澳洲旅遊專家咁多，係咪？我哋好多分行都係澳洲旅遊局贊助嘅。咁澳洲呢個地方，擺喺61日嘅環球咁奢華嘅行程當中，有咩咁特別先？今次去澳洲嘅邊度先？呢個嘅話咧，我哋去澳洲就睇呢個大舊石喎。就係呢個地方。你其他行程真係睇唔到，就係北領地 Northern Territory，係講一啲原住民嘅地方。喂，我哋好犀利㗎，我哋真係好強啊！原來喺呢個北領地被譽為全世界最大嘅單體石頭，地球嘅肚臍喎。咁因為之前有部電影啦，日本電影講向世界中心呼喚，就係呢度。呢度就被譽為向世界嘅中心。嗰個岩石有幾大？大到唔敢想像。咁大到我哋永安旅遊要安排一個行程，要大家騎駱駝。喺駱駝上面45分鐘，一路騎一路睇日落。原來呢嚿石有咩咁巴閉咧？係當地原住民嘅神石。我哋咧安排咗係露天喎，露天咧哇好多嗰啲嘅 candle light 叫做咩啊？燭光晚餐，冇錯，食西餐對住嚿石。原來嗰嚿石唔同嘅時間、唔同嘅環境會有變唔同嘅顏色。講你都唔信，係咪好想去啊？61日，好神奇喎！呢個嚟緊1月嚇，咁點解好神奇咧？因為咧佢原來個太陽一路喐嘅時候咧，我哋坐喺嗰個台嗰度，啱我話騎完駱駝日落啊，跟住睇住個石，原來佢會由慢慢紅色、橙色、紫色變黑色，係好特別。啲風吹埋去會呼呼聲，所以呢嚿石叫做 Uluru。呢個地方係確實好值得去。市面上冇咁嘅行程，大膽咁講。呢個行程北領地，我哋仲會住嗰間酒店4大酒店之一，因為成個北領地咧，佢有好多唔同嘅酒店。而我哋嘅酒店係正住喺 Uluru 嘅中間地段。我哋間酒店個 villa 咧，夜晚望都望到佢，望到佢咧，我唔敢講正對，因為呢嚿石好大，真係好巨型。所以咧咁多位，呢一個61日之旅，我哋嚟緊2026年1月21號就係出發啦。如果想知多啲資料，記住 scan 呢個 QR code 了解多啲啦。Thank you。Mayling 啊，我知道我哋永安旅遊嘅金鑽貴賓室咧，
已經開咗啦係啊，冇錯啊。其實由上年開始啦，我哋永安旅遊已經陸續開多咗5間分行，而家總數有10間嘅分行坐落喺香港嘅港九新界嘅。而最近呢，我哋嘅金鑽貴賓室呢，亦都正式隆重開幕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嘅貴賓室啦，坐落喺香港嘅市中心，係啦，喺旺角嘅朗豪坊39樓嗰度，係啦，咁面積咧有超過4000尺嘅，所以等大家可以有一個更加舒服嘅環境，到時可以嘆住咖啡咁樣咧去聽我哋嘅同事為你講解唔同嘅行程嘅。如果你係我哋鑽石級或者金鑽級嘅會員嘅話，就歡迎大家上嚟查詢啦。另外咧，我哋個貴賓室亦都會有唔同嘅講座去舉行嘅，咁所以如果你都想聽多啲我哋嘅行程嘅話，亦都快啲報名啦！